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我拍呢一間呢係Lindfield 嘅 Townhouse 項目 Townhouse 14，亦都係3房嚟嘅。咁就唔同 layout 啦。咁佢呢一個呢，第一就係2層嘅啫，唔係3層。某啲客人呢會係比較 prefer，因為唔需要行咁多樓梯啊嘛。咁你諗下，做個清潔行咁多樓梯，其實都攰嘅。OK， 2層。佢第一層咧就有一間房啦，即係 which is 頭先我影嗰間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客廁再加嗰間房嘅廁所啦，因為你見到佢係有沖涼嘅位。咁呢個廁所其實都比較大嘅。咁就到客廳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呢個客廳咧，其實本身個 size 亦都唔係好大，咁所以你見到佢係冇咗嗰個 bench top 咯。之前我哋拍 Townhouse 19係有個 bench top 嘅。呢樣嘢要留意返啦。露台亦都係唔錯嘅 privacy，同埋空間亦都大嘅。咁同埋佢係叫做單邊位啦，咁所以就比較安靜啦。咁我喺露台嗰邊咧影過嚟，咁其實主要客廳就係咁噶啦。咁上邊咧亦都有2間房啦。咁上到嚟之前咧，首先你會見到上邊有個天窗嘅，咁亦都係盡量攞多啲採光啦。咁你呢度其實有個 area 都可以叫做一個半個 study 位啦。亦都可以係 flexible 嘅。你唔夠儲物空間，你咪裝個櫃喺度咯。你唔夠 study 台，咁你咪擺張台喺度咯。咁呢個就係另外一間客房啦。咁房間咧就一定係喺市面上咧偏大嘅，你見到都唔錯啦個 size。咁呢度亦都會有個呢一層嘅客廁啦。咁我覺得 size 亦都做得係啱啱好啊。咁後邊亦都會有個浴缸。咁呢度就會係主人房。咁你見到得2層嘅啫。咁主人房、廁所，咁同埋個主人房。咁反而我覺得呢個主人房就market standard 啲咯，即係唔係話特別大，亦都唔係話即係超細啦，即係唔好話超細咁，但係都對我嚟講係好正常一個房間咯。OK， 大家都見到噶啦。咁呢個 layout 亦都係我哋成個樓盤最平嘅一個 layout。有260萬同埋250萬。咁尺價亦都係最平嘅一個單位啦。係啦，咁主要呢個單位就係咁啦。咁你問我呢個單位同頭先Townhouse 19嗰個單位邊間好啲？咁梗係19好啲啦。咁但係你話性價比或者價錢上嘅，咁呢一間確實係舒服好多嘅。
因為頭先嗰個係306萬，咁呢一個係260萬。咁同埋佢嗰個 internal 嗰個 size 咧，亦都係爭幾個 square meter。咁所以其實 size 嚟講係差唔多，基本上一樣咯。但係當然就唔同 layout 啦。咁大家就衡量啦呢樣嘢。咁主要就係呢一個，其實呢一個單位反而比較搶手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樓下有一間房啊，即係佢 ground floor 有一間房。咁同埋個廁所呢，亦都唔係話半個廁所，即係得個馬桶，佢係可以沖埋涼嘅。咁所以咩人適合住呢啲咁嘅 layout 呢？就主要係啲老人家啦，因為你叫佢哋行幾層樓梯係都頗辛苦噶嘛。咁所以呢個單位就照顧到佢呢一方面嘅需要啦。咁係咯，主要就係咁啦。咁我一陣間就會拍埋另外一間，就係 Townhouse 12。